好啦，大家晚上好啊！見到嗰個垃圾袋，我之前梗係已經整咗幾樣餸啦。咁啊，喂，仲有啲咩餸要整？咁咧，我女咧就成日想我整呢個豬腰啊。咁啊，今日咧就整個野味少少嘅豬腰啦，就係爆炒呢個係爆炒腰花，係啊。不過咧就唔係普通嘅爆炒腰花，我係整一個係味菜炒腰花 ，OK 得唔得啊？好啦，咁咧就嗱豬腰咧就買翻嚟咧就叫佢開咗啦，跟住然之後咧嗱大家睇到佢已經係割咗大部分嗰啲尿囊落去，即係深色嗰啲係尿囊嚟㗎。咁咧即係嗰啲過濾嗰啲尿囊啦。咁咧就都係唔夠乾淨嘅，都仲係壓嘅。咁所以咧，我哋翻嚟咧就必須要再處理啦。今日咧我就買咗4隻啊，因為爆炒腰花你唔多咧係唔見食嘅，大家都知嘅嚇。咁好啦，嗱咁咧，我哋首先咧嗱而家咧我哋就要再處理啊。咁啊，大家唔好介意我呢個袋啊，因為大家家廚大家明㗎啦嚇，一定係咁嘅。好啦，嗱咁我首先咧就要將嗰個尿囊再處理啦。嗱，大家睇下，哇，大佬真係好唔徹底㗎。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點做咧？嗱，首先咧揸把刀啊，揸呢度手指公壓住個刀背，大家睇咩刀？嗱，咁樣壓住，跟住然之後咧，點解咧？因為等陣間咧，我哋要用出力咧，就係用呢個手指公出力嘅。跟住嗱，攞把刀。壓晒落去，咁咧跟住攞個刀尖慢慢界，咁咧我用壓落去嗰個力度咧就用呢個手指公嚟做嘅。嗱，好薄㗎咋，我每一次片啊，因為點解咧？你唔可以大手大腳㗎，我哋開豬腰。如果唔係嘅話咧，因為本身豬腰已經薄㗎啦，喂大佬你仲要大手大腳啊？大家。呢個位置係咪乾淨啲啊？咁我哋繼續到第二部分啦。嗱，一樣啦，攞隻手指用力壓落去，跟住然之後咧撳住把刀。呢個把刀咧大概有10度到10零度角啦。跟住然之後咧慢慢嗱攞個刀尖片，我每一次就片得好薄嘅啫。嗱，咁啊呢度又乾淨啲啦。咁啊，嗱個邊邊有啲唔乾淨嘅，我繼續重複動作嚇。我每一次咧，我批出嚟咧，大概得個1mm 都唔夠㗎。好嗱，跟住嗱而家咁樣係咪乾淨好多啊？呢度好，繼續記住啊，壓落去嘅力度，嗰把刀有大概有10度嘅夾角。咁咧就可以咧，每一次咧批出嚟咧，大概有1mm 到嘅厚度，咁咧就可以將嗰啲即係過濾嘅尿囊咧就批咗佢。咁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嗰啲豬腰咧就冇咁壓㗎啦。如果你連嗰啲尿囊都食埋嘅話咧，即係健康就冇問題嘅。不過食落去咧就話大佬，大家好似喺度飲尿咁咯，即係就。處理豬腰就唔難嘅，最難就係呢部分啊，即係點樣批走佢嗱。大家睇唔睇到我嗰把刀嘅走向啊？因為本身咧豬腰咧就好薄嘅啫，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大手大腳咧一嘢就片佢好大部分出嚟咧，咁咧我哋就好浪費嘅。實質上咧，一隻豬腰我哋食唔到幾多嘢嘅。嗱，呢個我俾大家睇下，嗱呢一個咧就未係我處理過嘅，我處理過呢個基本上係咪？七七八八啦，起碼90% 以上啦，咁啊有少少真係做唔到就算啦。嗱，中間呢個根位咧一定要切走嘅，因為點解咧？就係佢定住嗰個位咧好騷嘅，又係好壓嘅。OK，嗱咁我而家咧
咁有啲咧我批唔起嘅咧，我就攞手指甲黏住佢。嗱，睇下係咪成塊好乾淨啦？嗱，跟住然之後呢個就未整嘅，呢個整咗嘅，係咪唔見晒啦？嗰啲即係嗰啲過濾嗰啲尿囊啊。OK， 好嗱，咁我再示範多一個，咁我跟住然之後我就熄一熄機，下一個 shot 咧我就點樣搞到佢變花啊！嗱，咁一樣啦，記住啊，手指公攞呢個位。隻手下邊嗱咁樣揸住，跟住然之後咧，把刀壓落去，用手指公嘅力壓落去，跟住然之後把刀咧呢個位咧有10度左右嘅夾角，咁咧我哋就好好片噶啦。咁然之後咧，先係攞把刀嗱咁樣拉向後拉，嗱咁依家咧你見到我切得好厚嘅，點解？因為我判斷佢咧嗱，大家我啱啱好嘅咋。即係我判斷佢咧嗰個過濾嗰個尿囊咧就好厚啊嚇。嗱，跟住然之後呢個咧就薄少少啦，一樣啦，10度夾角，攞隻手指公去用力，跟住然之後把刀前後咁拉腳，咁樣嗱，最好咧喺呢個時候咧，大家見唔見到我個刀咧嘅平面係嗰個角度係改變㗎？咁樣改變咗咧，嗱，大家睇下，我係咪好貼住嗰個尿囊啊？咁咪唔會大嘥咯 ，OK？ 咁啊嗱，呢啲咁嘅處理即係豬腰嘅部分咧，就好少影片咧就做到咁詳細嘅嚇。咁咧我知道有位姓黃嘅師傅咧就做得好好，我好佩服佢嘅，佢真係做得好仔細嘅啲嘢。嗱，好啦，跟住之後一樣啦，10度角，跟住之後攞把刀中間。對住我哋要片嗰個位，跟住之後手指公落力，刀呢度有10度嘅夾角，跟住嗱前後拉，一拉嘅時候咧最好改變嗰個角度嚇，即係平面啊，改變個角度，咁然之後咧嗱咁我就可以處理得好乾淨噶啦。嗱咁咧呢個咧就係開呢個豬腰嘅技巧。其實豬腰咧就好多人中意食嘅，但係咧成日就唔知道點樣開。咁出邊豬肉台咧又開得唔乾淨，咁但係人哋做生意啊嘛，冇辦法係咪先？喂大佬，我開呢個4隻豬要成10分鐘㗎，如果我仔細嘅話 ，OK？ 喂，10分鐘先賺你幾廿蚊，個豬肉台唔使做生意啦，即係大家體諒下啦。所以有啲技巧咧，真係要大家自己去學識嘅 ，OK？ 嗱，咁我每一片咧就真係好薄嘅。嗱咁啊，小心啊！嗰隻手啊，即係隻左手啊，唔好自己燙親自己啊！呢啲安全意識要有嘅。嗱咁啊，先留呢隻豬腰，大家都見到有幾多嘅尿囊啦。嗱呢度仲有少少，咁咧我而家片到最後尾咧，已經90%已經唔見晒啦嚇！好，搞掂。嗱，係咪到？嗱，見到佢呢啲衣咧係定住嗰個腎咧，豬腰咧。嗰啲連接位嚟嘅，咁都係好壓嘅，咁啊整咗佢啦。嗱呢個仲有少少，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就要用刀尖啦。好，搞掂嚇，睇唔睇到？好嗱，跟住然之後我開晒之後咧，我再同大家分享點樣戒花嚇。嗱好啦，大家咁咧就大家都見到我已經。即係劏得佢乾乾淨淨啦。嗱，大家睇下呢個咧就99%噶啦，仲有少少，但係因為佢太過細小啊，所以我冇辦法做啊。嗱，呢啲啊100%噶啦，全部咧將佢嗰個過濾嘅尿囊咧就全部都幫佢切咗出嚟。咁嗱，而家咧我就幫佢除腥啊。咁因為咧本身咧呢個係呢個嗱，我而家落鹽啦嚇。咁跟住然之後落生粉啦。嗱，大家見到我好隨便落，係啊，因為我而家洗佢啫嘛，省佢啫嘛，有幾下唔緊要嘅。跟住然之後落啲胡椒粉啦。咁啊落鹽啊，落生粉咧就洗呢個係
豬內臟咧就基本常識嚟嘅，咁但係咧呢度咧我就加少少胡椒粉落去 ，OK， 嗱，咁咧就可以將佢咧嗰啲表面嗰啲咧，即係嗰啲酥壓味咧，就盡量減到個最低啊！記住係鹽、生粉、胡椒粉啊，咁啊好多都同大家講係生粉同胡椒生粉同埋鹽噶啦，咁但係呢度咧我就落多啲落胡椒粉，其實有作用㗎。OK， 嗱，大家見到嘅，我本來佢冇乜水嘅，我咁樣揦一揦咧，佢就會出水。點解我落咁多鹽咧？我要佢出水啊嘛！大家都知道我落鹽咧係可以有脫水嘅作用嚇，即係呢個最基本嘅時候啦。但係咁咧，就大家唔好洗得佢太耐喎，睇得佢太耐咧，有啲生粉開始乾咧，佢又會吸翻水落去嘅喎，咁啊變咗就鹹嘅咯喎。OK， 咁啊弱略啦，嗱咁樣清洗佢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攞落去啦。嗱，記住啊，因為我哋用好多時候都係嘅鹽啊，即係第一個部分咧，清洗嗰啲食材嘅時候咧，我哋係會落多少少鹽嘅，因為俾佢脫水啊嘛，嚇，俾佢除咗嗰啲異味啊嘛。咁但係咧就唔可以醃得太耐嘅，所以咧就要即刻沖水洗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喺沖水嘅時候咧，嗱咁啊要搞一搞佢喎，就盡量咧佢嗰啲生粉啊，將佢啲生粉啊同埋黐喺度表面嗰啲鹽咧，就洗乾淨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係醃啦。咁啊醃咧，基本上就係家廚三寶啊，係乜嘢啊？薑、豉油、糖啊，四寶啊，酒。咁啊，基本上都係呢啲噶啦。嗱，咁啊好啦，咁啊應該沖，雖然佢仲因為嗰啲生粉啊，都仲係比較濁啊，咁但係其實咧就已經 OK 噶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切少少薑絲啦。嗱，咁啊有人話我刮咗啲砧板屎落嗰盆水嗰度，其實我係刮咗啲水，刮水 ，OK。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大部分都係刮水嘅。如果真係刮砧板屎，梗係唔可以咁做啦。如果萬一係誤即係誤咗，即係錯誤咁將個砧板屎刮咗落個盆嗰度，即刻即係洗乾淨啲咯，沖翻水 ，OK。嗱，咁啊少少薑絲啦，少少薑絲啦，跟住然之後1羹糖啦。因為我4隻豬腰啊，嗰度都有啲份量嘅，咁啊落大概1/3茶匙嘅鹽啦，生抽弱略啦，1茶匙多啲啦，跟住然之後少少嘅雞粉啦，少少得噶啦，弱略俾佢入味嘅啫 ，OK。跟住然之後咧就係胡椒碎啦，跟住然之後酒啦。咁啊，基本上完啦，係咁多噶啦，咁啊，跟住然之後落生粉啦，生粉可以落多啲，因為等陣間咧俾佢吸水嘅。咁啊，呢度2茶匙啦，咁啊，基本上醃料就係咁多噶啦，醃呢個係豬腰咧就好簡單嘅啫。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拎開大家唔想見到嘅嗰個垃圾袋啊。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攞翻個篩仔出嚟啊！咁就將呢個豬腰咧洗咗乾淨嘅豬腰，稍微壓一壓佢，等佢冇咁多水。嗱，咁我去檢查呢度嘅時候，嗱仲黐住嗰啲白膜嘅，嗰啲白膜咧一定要切走佢，因為嗰啲本身咧就係連住啊嗰個黐住嗰個即係豬腰啊嗰個嗰啲位嚟嘅，咁咧就係酥嘅嚇，好壓嘅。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將佢嘅水抹一抹乾先，因為點解咧？等陣間佢會出好多水嘅。咁如果我依個階段我唔抹乾佢咧，我等陣間咧撈嘢嘅時候咧就撈到成兜都係水嘅。咁啊弱略啦，
就唔使好多嘅，因為佢始終都整翻都會濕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主要咧就係索咗佢嗰啲即係唔好味道嘅水啊，嚇索多啲啦。好嗱，咁啊搞掂咯喎！嗱，大家睇唔睇到啊？因為我把刀咧咁樣個刀柄放咗出嚟，呢把刀係平嘅，所以我唔介意咁樣抹，我唔使擔心咧，我隻手咧會戒親嘅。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啊戒咯喎，戒花咯喎，輕輕攞個刀尖，輕輕得噶啦，千祈唔好重手啊，因為豬腰咧就好薄嘅啫。好，跟住然之後，嗱打個對斜，好，嗱咁樣啦，跟住呢個一樣啊，嗱咁我盡量快手啲啦，因為豬腰咧其實咧佢就好嫩嘅。豬腰點解咁多人中意食咧？因為佢嫩口啊嘛，嚇咁所以咧，大家咧放刀嘅時候最緊要嗰把刀夠你就得噶啦，個刀尖輕輕嚇嗱，跟住然之後，大家睇唔睇到我好輕手啊？稍為重手少少咧。佢個開口就已經好大啦，係啊，因為咧本身咧嗰啲豬腰咧，俾我咁樣去處理佢之後咧，其實佢已經變得好薄噶啦，嚇咁所以咧大家要小心啊！咁咧戒花嘅時候咧，就喺外邊戒裏邊戒喎 ，OK， 就唔係喺出邊戒喎。咁樣咧，突然間咧，稍為咧用油爆一爆佢咧，佢就自己會一縮咧，就好似魷魚咁啦。咁咧就大家就會見到好靚嘅花紋走咗出嚟噶啦。咁啊，大家見到咧，我係好隨便咁去戒。記住啊，呢個時候大家一定要輕手啊，唔好咁重手啊！如果唔係咧，嗰啲豬腰咧就會俾你戒穿噶啦。OK， 咁嗱，我而家咧就好隨便嘅啫，即係當然大家有要求啊，藝術家上身啊，咁啊慢慢做咯。咁但係我哋一般家廚咧，你戒咗花咧，佢識得有嘢出嚟睇咧，就已經 OK 噶啦，就唔使話太介意。哎呀，我要對齊啊！我要戒花靚唔靚啊？係咪一個菱形啊？係咪正方形啊？嗰啲就唔使太介意啊！咁啊，最好咧就係我哋戒花嘅時候咧，同我哋切嗰個位咧就有個對角位，咁咧嗰啲花出嚟咧就表現得靚啲嘅。咁啊，大家見到其實咧，而家呢個刀工咧就同我切魷魚嗰陣時係一樣嘅。不過咧，豬腰佢再薄咧都厚過魷魚身嘅，咁所以咧嚇大家咧就可以係放心啲啊。咁如果大家想咧係即係切得順利啲嘅話咧，可以將把刀輕輕雜側少少，輕輕得啦，就唔係好似魷魚咁樣雜側好多。咁咧，大家切嘅時候咧就好方便啦。OK， 啊，終於切完啦。咁其實咧，少少雜側嗰把刀咧，係嗰個控制咧，嗰個力度啊，同埋嗰個方向感咧。即係會好多嘅，戒個花出嚟都會靚仔啲嘅。就算我隨便戒都好靚仔嘅。OK， 咁就同咧即係你直刀去戒咧，出嚟嗰個效果咧就好少少咯。嗱，咁啊
有個角度啦，芥花同埋我切嗰個咁啊出咗嚟啦。嗱，咁啊搞掂咯嚇，整完啦。咁嗱大家真係唔好介意，有啲新手真係唔識㗎。咁所以咧唔好話再即係有啲老手咧，唔好再話我抌時間。我係預備俾啲新手睇。咁如果你係覺得自己老手，可以唔睇咪唔睇咯 ，skip 咗佢咯。OK， 好嗱，跟然之後我哋就醃啦。嗱，咁啊好香嘅，可以好啦喎，咁咪得啦喎，求其醃一醃佢就得啦喎，所以我連手套都唔戴嚇。咁其實有陣時候又係嘅，唔戴手套就方便啲嘅，做嘢靈活啲嚇。好嗱，咁啊搞掂啦。咁啊下一個 shot 咧，我哋就直接開鑊炒啦啊！陣間見啊！好啦嗱，咁啊大家咁咧就而家燒緊鑊啊，我用慢火咁啊先頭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咗點樣去戒呢個腰花啦，係咪？咁咧點樣處理豬腰啦？咁其實我係未介紹晒啲材料嘅。咁呢個係味菜炒腰花咧，咁啊主要梗係主要嘅材料啦。咁啊有乜嘢咧？嗱，咁啊先頭講咗蒜蓉辣椒啦嚇，蒜蓉辣椒啦，跟住然之後咧有我自己整好咗嘅萬用豆豉醬啦。咁如果冇萬用豆豉醬嘅話咧，喺呢個蒜蓉辣椒咧就加啲豆豉剁蓉啊，跟住然之後咧嗱，咁啊基本嘅材料有乜嘢咧？有呢個係包裝嘅鹹菜，咁但係佢係酸嘅喎。咁咧大家都知嘅，咁我買慣咧嗰隻泰國嘅財神啦，咁或者有其他嘅牌子包裝嘅鹹菜咧都係酸嘅。記住係鹹菜先係酸啊，酸菜唔鹹，唔係酸菜咧就唔酸嘅，係鹹嘅。總言之，大家記住啦嚇，調翻轉嚟嘅。好啦，嗱跟住然之後青紅椒啦，切方啦 ，OK。咁啊，另外咧，咁我點解咁中意用嗰個包裝？除咗係因為易分之外咧，最主要就係因為我可以攞翻呢個乜嘢啊？攞翻呢個係酸汁。咁呢個咧，我就冇用晒成包酸汁嘅，即係嗰個拆嗰個鹹菜出嚟嘅時候啊，咁佢嗰啲汁咧，我就攞翻一半，我嚟等陣打芡用嘅。咁咧就唔使落醋噶啦 ，OK。好啦。咁啊，嗱，而家咧嗰個腰花咧就已經係醃咗一陣啦。嗱，大家見到係咪好多水啊？係啊。咁我哋需要點做咧？大家睇下咯喎，啊，有個技巧噶喎。移過嚟先。做乜嘢咧？我哋將呢個腰花、呢個豬腰全部晾起佢。好，跟住然之後點做咧？嗱，咁啊呢個剩翻乾啦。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個咁嘅步驟咧就至關重要嘅。好多人就有個 query 啦，即係話有個疑問啊，就係咩咧？喂，點解職業廚房咧嗰啲腰花爆得咁靚？點解我硬係整極都整唔到咁靚嘅？啊，用水焯又唔係，用油過油又唔係，咁點算咧？嗱，我哋醃完之後咧。嗰啲豬腰咧就有個特性嘅，豬腰同埋豬潤都係嘅，就好多水嘅，咁咧就導致到咧我哋唔可以直接落去爆嘅，即係直接落去走油嘅。咁如果唔走油嘅話，佢又唔夠香口喎，係咪啊？咁啊唯有咧就用水啦，係咪啊？咁所以咧咪就大家就做得比酒樓冇咁好鑊氣，冇咁好風味嘅最大嘅原因咯。咁嗱，好啦。咁我而家咧我就要同佢走油嘅，咁走油之前咧，大家睇到我而家做咗咩動作啦？隔晒嗰啲水佢，跟住然之後咧有咁乾就抹到佢咁乾。啊，大家睇到開始冇水啦，就係啦，就係咁樣啦，我哋要做到咁樣啊！咁咧，我哋走油咧就方便好多啦。OK，好得啦，呢個時候走得靚啦。咁啊，轉翻個鏡頭過嚟啊，隻鑊嗰度啊，整翻個 close shot先。嗱，而家咧隻鑊咧，雖然我用細火燒鑊，但係都見煙啦，係咪？記住啊，嗱，咁啊見到有油嘅，因為之前嗰個餸咧讚過油嚟，咁所以咧我由得佢。咁呢個時候咧，嗱，走油同豬腰走油咧就要落多少少油啊。
你寧願咧多咗油咧就隔翻佢出嚟 ，OK 得唔得？好嗱，咁咧我加完油之後冇煙喎，係咪啊？繼續燒，我就係要嗰個高溫個一瞬間嘅啫。記住啊，我哋但凡處理好多嘅蔬菜同肉類，你想有鑊氣同埋有嗰種口感啊，高溫係必須嘅。而高溫我哋喺家廚嚟講咧，就嗰個爐頭就個火力係一定唔夠專業廚房嚟嘅，係專業廚房咧大4倍以上嘅。OK，咁所以咧，我哋唯一其實溫度咧就係乜嘢啊？火力同埋時間嘅總成績啊！咁所以咧嗱，而家啦，我就一定要下下都要燒到佢出煙啦喎！我唔係因為講廢話要拖時間，我係因為要睇住俾大家睇住隻鑊點樣先至為之要高溫 ，OK？ 咁其實而家呢個高溫咧已經接近200度噶啦，我就係要咁嘅效果 ，OK？ 要咁嘅溫度。好，嗱呢個時候我就攞晒呢個豬腰。嗱，因為佢高溫啊，嗱，同埋咧我整晒啲水啊，嗱，大家見到仲有油啊，嗰啲油係油啊，唔係水嚟㗎嚇，即係已經係盡量最少㗎啦。咁你話俾我聽，咁樣高溫處理嗰個即係豬腰法，咁我有乜嘢可能係啲豬腰唔好味啊？大家話係咪？即係又爽口。其實咁多人中意食豬腰就係佢爽口啊嘛，大家話係咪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稍為咧就等佢係熟一啲啦，即係豬肉咧就一定要熟啲嘅。記住啊，就算咧，當然最好就剛剛好熟啦，係咪啊？但係我哋基本嘅原則就係乜嘢咧？嗱，而家閂細火先，差唔多啦。基本嘅原則係乜嘢咧？基本嘅原則就係一定要佢全熟啊！你寧願過熟都唔好去半生熟。咁樣咧，我哋先至可以減少啊呢個，即係減少呢個係嗰個寄生蟲啊，食到寄生蟲嘅機會嘅，記住啊！好啦，嗱，咁我就攞翻啲油出嚟啦，咁咧嗱呢啲咁嘅油咧咁多漬嘅咧，咁我就唔要啦，由得佢，冇辦法嘅。等陣啦，我等佢，我倒落嚟呢度啦，隔離，等間晚，直接倒落垃圾桶咧，膠袋都溶埋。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洗鑊啊，嗱咁啊。我而家俾大家睇下啦，咁我洗鑊點洗咧？嗱，呢個鑊掃咁咧就通常專業廚房先用嘅，咁啊大家其實可以買翻嚟用噶嚇，好好用嘅，又唔使濕手，又唔使整污糟隻手 ，OK？ 嗱，咁啊乾淨晒啦，咁啊大家見到我鑊水有少少黑，冇辦法，因為佢見過水咧，佢一定會發黑嘅 ，OK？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就轉翻過嚟呢隻鑊，咁咧，而家咧，大家就可以睇清楚我每一個步驟，即係每一個細節啦，即係包括埋我哋做嘢嘅工序係點樣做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大火燒鑊，咁一樣係要背口訣嘅。嗱，咁啊抹翻乾，攞啲廚紙抹翻乾。嗱，我都用廚紙整翻咁少啫，用咗2日啊！即係咧，我用廚紙咧，我開飯嘅話咧，通常1個禮拜用2卷，1卷到2卷到啦。咁但係因為呢幾日咧，我好 heavy 啊，即係因為要招待人啊或者各樣啊，咁樣變咗咧，我用嘅廚紙就比較犀利啦。嗱，咁啊而家繼續大家睇，即係有陣時候成日有啲人話，有啲觀眾話我抌時間，其實唔係㗎，我主要就係要，其實大家除咗聽我講廢話之外咧，其實就要睇住個畫面嗰個 texture 嘅變化。OK， 嗰個內容嘅變化，咁嗱點為之燒鑊啊？燒到佢起煙啊！嗱，而家大家睇到由冇煙變有煙啦，本來有水，我抹翻乾淨佢，跟住然之後燒一陣，跟住有煙，大家睇翻個時間嘛，咪知道下次燒鑊要燒幾耐咯。聰明嘅大家，你話係咪先？幾好啊！好啦，嗱而家見煙咯喎，跟住然之後
落油啦。嗱，少少就夠噶啦，因為先頭主要咧我落咁多油咧就係走油啊。咁嗱，同埋咧嗱，大家見到我攞翻隻西咧係隔翻啲油嘅，所以實際上我哋食到嘅油唔多嘅。同埋咧，我哋好多時候用嘅多油係浪費嘅多嘅。但係你冇辦法喎，你唔多油你又做唔到個效果，大家話係咪？好啦，嗱咁啊，見煙啦喎。呢個時候我哋將呢個蒜蓉辣椒放晒落去啦，爆一爆先。嗱，記住唔好咁心急啊，爆一爆先。嗱，見到佢有少少金黃色啦，跟住呢喐罐最後尾嗰撇用埋啦。咁我又可以整新嘅蒜蓉豆豉啦，即係新嘅萬用豆豉醬啊！好，嗱，跟住之後將佢攪勻啦。嗱，稍為咧，而家咧大概有30%已經變成黃金蒜嘅啦。咁你話俾我聽，個個人都中意食黃金蒜，我咁樣炒飯係咪即係黃金蒜點會唔咩啫？係咪啊？即係唔會係惹味啫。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得啦喎。嗱，大家睇唔睇到啊？夠嗰個鑊嘅溫度咧，我哋就一定會引到火出嚟嘅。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一樣啦，你上啲辣椒好味，翻轉佢等嗰啲辣椒皮出現呢個虎皮，就一定係好好味嘅，記住啊！咁啊，稍為輕輕煎10秒8秒就得噶啦，唔係好耐時間噶咋。嗱咁啊，因為呢次個辣椒唔係多，所以咧。即係我煎得好輕鬆啊！嗱，咁啊啷一啷佢，等佢咧既可以掂到高溫之餘，又唔使太過高溫啊嚇，唔使煎燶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得咯喎，有少少虎皮咯喎。咁呢個咧就係同專業廚房咧嗰個拉油，即係用上次我整嗰個咩啊？整嗰個整嗰個咕嚕肉啊，個原理係一樣嘅，只不過我利用嗰個斟長嘅時間嚟俾佢出虎皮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將啲酸菜炒埋落去啦。哇！大家睇下幾咁乜嘢啊？幾咁夠鑊氣係咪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鹽啦。咁咧就俾啲辣椒咧就少少嘅鹹度啦。咁咧啲辣椒就咁樣就會惹味啲嘅。OK。嗱，大家睇唔睇到啊？有啲虎皮出嚟啦。咁咧，然之後咧就落少少嘅鹽啦。唔係鹽又落完啦，跟住就落糖啦。跟住糖就一樣啦，1羹到啦跟住然之後少少嘅雞粉啦，雞粉落唔落咧就睇大家個人啊。嗱，咁啊，大家成日都見到話有啲朋友話：哇，你個灶頭咁亂嘅，成日擺塊毛巾喺度阻住個視線。喂！通常廚師都擺喺度做咩啊？抹手同埋抹嘢噶嘛。OK， 好嗱，跟住得啦，得咯喎。其實我同大家講咧，就係斟嗰個，即係個係斟時間啦。不過我係斟佢咧嗰個溫度啊。OK， 明唔明啊？大家好啦，嗱呢個時候放埋呢個豬腰落去。嗱呢個豬腰咧大概都係80%熟到嘅啫，都大家見到有血水出嚟嘅。哇好香啊！好嗱，呢個時候咧炒完啦喎，跟住然之後做咩啊？呢個時候梗係讚酒啦。嗱，咁我中意用廣東燒酒嘅，大家都知啦。好嗱，跟住然之後炒完啦喎，讚完酒香啦喎，跟住然之後咧就將嗰個酸汁溝呢個生粉。好啦，嗱而家咧嗰啲汁佢吸晒啦，跟住然之後咧，最後尾放埋呢個葱倒。嗱呢個放葱倒之後咧，唔使炒好耐嘅，只要見到即係聞到有葱香出嚟咧，就基本上 OK 噶啦。OK， 搞掂，食碗麵嗱，熄火，咁就完成啦。一個惹味好餸飯，爽口
即係不至於彈牙啦，因為佢本身肉即係嗰個肉質嘅問題啦。嘅味菜爆呢個腰花咁就完成啦。大家睇住我嗰隻鑊，睇住乜嘢啊？有冇水啊？記住啊！大凡呢啲咁嘅爆炒啦，你有水你就死硬啊！唔使旨意好食得去邊。不過雖然都可能好好食嘅，但係會打折扣咯。OK， 好嗱，咁咧我就排一排碟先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同大家去即係總結啦。OK， 即係嗱，其實咧即係專業廚房咧出到嚟咧就好靚嘅，不過咧喺大家唔知道嘅地方嘅時候咧，其實佢係筷子啊手啊並用嘅。嗱，我唔係詆毀啊，我希望大家理解，即係一門工業、一門手藝，有好多嘢咧，其實係未如大家所想嘅一樣。嗱，我而家都冇辦法啦，我為咗要快啲，我都要用手啦。OK， 得唔得？嚇，咁啊，希望大家能夠理解啊，唔好即係一味用食家嘅心態咧去講衞唔衞生。你要顧下製作嗰個方面，佢嗰個即係需要做嘅嗰啲手勢啊。嗱，咁我一路講咧，大家要留意下嗰隻碟咧有冇水回翻出嚟喎。打咗個芡啊嘛，所以咧理論上咧呢個芡咧，即係呢個水咧回翻出嚟咧，起碼要半個鐘頭。咁所以咧半個鐘頭都有食完啦。大家話係咪啊？咁我希望大家唔好介意我用手啦，因為咁樣方便啲啊，快脆啲，即係唔好阻大家時間。OK， 好，搞掂。哇！炒完嗰啲辣椒之後流鼻水啊！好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嗱，呢一碟嚇，呢個係味菜爆腰花，咁就完成啦啊！咁啊，希望大家能夠即係知道當中個製作過程嘅細節啦。啊，咁啊點樣處理嗰個腰花即係嗰個豬腰，點樣可以令到佢減到最低嘅壓味、最低嘅異味，然之後留翻嘅係乜嘢啊？佢爽口嗰種嫩滑嗰種感覺。嗱，咁啊大家見到我先頭走油係咪？我走到80熟嘅啫，大家睇下佢出翻幾多嘅血水出嚟，得唔得？呢啲血水嚟㗎，咁咧佢做到80咧，咁我繼續咧就晾起佢，咁我炒到半老咧，咁佢就好乾㗎啦。咁記住咧，就係我走油嘅時候，佢只係80熟嘅啫，所以我炒嘅時候就剛剛好就10成熟啦。嗱，呢一個咧，我成日咧都會用嘅技巧嚟嘅。好多時候走油咧，我成日強調啊，喂，你8成、8、9成好啦，或者係7、8成好啦。點解成日有呢個咁嘅講法咧？個原因就係因為你炒後邊配合炒嘅時候，個長度有長短噶嘛，同埋唔同嘅肉嘅部位、唔同嘅肉質、唔同嘅食材會有唔一樣嘅長短，佢嗰個即係炒熟嗰個時間都個長短都有差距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工多藝熟，即係炒得多就知㗎啦。因為咧豬腰咧就好快熟嘅，但係大家都知道豬啊好多寄生蟲嘅，所以一定要全熟嘅。咁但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咧上盤嘅時候咧，上碟嘅時候剛剛好咧？咁咧呢個時候咧就係點啊？就係我哋喺走油同埋炒嘅時候，我哋要計算個比例啦。咁先頭咧，我話走油嘅時候話得啦，其實未全熟嘅，大概都係8成熟嘅啫，7、8成熟嘅啫。因為佢快熟噶嘛，所以後邊我炒嘅時候佢就好快熟嘅。OK， 得唔得？咁我而家咧就剛剛好，我話99% 熟，我話105% 熟，即係過熟與剛熟之間，明唔明白？咁咧呢一個豬腰咧個口感係最好嘅，記住啊！咁咧切生椒嗰度，即係切呢個糖椒咧嚇，呢個燈籠椒咧，咁我好多嘅其他嘅影片都介紹過，包括埋呢個炒豉椒炒魷啦，呢個炒咕嚕肉啦，我都介紹過點樣切啦。咁所以咧，大家就揀夠熟啦。咁唯一咧，我要提醒就係買酸菜。嗱，而家咧味菜其實咧就係用酸菜，即係用酸嘅葉菜去整嘅。但係要記住喎，去街市買嘅時候，記住係要買鹹菜喎，鹹菜先係酸嘅喎。
如果你見到咧，佢話或者佢講俾你聽嗰啲係酸菜咧，你就要小心啦，嗰啲係鹹嘅。OK，咁又係功多藝熟，咁啊記住啦。好似我講得好亂咁，但係大家記住，以後就識做啦。OK，好冇？嗱，咁啊基本上就一個咁嘅爆炒腰花咁啊完成啦。啊，仲有爆炒，記住重中之重，無論炒乜嘢都先要背口訣。乜嘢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先落料，起鑊爆鑊。OK， 得唔得？好啦，跟住然之後，我哋要炒，話明係爆炒，記住炒到最後尾，大家睇下我隻鑊係咪一滴水都冇㗎？嗱，而家我同大家講嘢都應該有差唔多10分鐘啦，有冇水出啦？冇。我呢個 good fit 啦，我呢個餸一定好食嘅。我個女啊，嗌咗好耐，我終於今日整啦。OK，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其實炒餸嘅樂趣咧，就睇住食家幸福嘅食相，大家話係咪啊？我哋要鑽研咧，就係到底點樣先可以炒到一個餸出嚟。嗱，我好多影片，好多人話我牙刷，其實我唔係牙刷，我入廚幾十年，其實絕大部分90% 以上都係做家廚嘅，10% 咧我走去同人哋頂檔嘅啫，去做水吧咁我從來冇掂過中廚入邊嘅鑊嘅。但係因為同食物業有緣咧，結果我就成日觀摩人哋點樣做，咁我就喺度諗啦，我有咩辦法可以喺屋企咧做到酒樓嘅風味咧？其實咧，我哋中菜無論中菜又好西式菜都好，其實重中之重就係個溫度，即係我哋所謂嘅叫做火候。火候其實係一個好綜合嘅講法，但係其實重中之重就係個溫度。我哋中菜咧個溫度咧平均要比西式咧係要高出1倍嘅，記住係1倍。點解我哋中菜即係中廚或者係家廚喺西方成日俾人投訴咧？我個朋友就好笑啊，就Leo 你都唔知我炒個菜咋，都個 smoke alarm 都響啊！喂大佬，我租人住嘅啫嘛，成日俾人投訴就無謂啦。咁我話你唔識得搬去後花園，自己就去攞個 gas 爐，即係攞嗰啲劇式爐炒。佢話咁又係喎。我話咪係咯，如果唔係你永遠炒唔翻我哋中菜嘅水準出嚟嘅，因為中菜嘅鑊氣係好緊要嘅。專業廚房佢之所以炒得咁好，係因為佢個鑊夠高溫，而佢個鑊夠高溫靠嘅係嗰個叫做高速爐，OK 噓聲嘅，有個壓縮機喺入邊嘅。好啦，喺咁嘅情況之下，咁我哋家廚有冇辦法啦？梗係有啦。所謂嘅火候只不過係一個籠統嘅講法，實際上大家要知道就係要一個高溫，絕對嘅高溫150度以上先至係中菜炒出鑊氣嘅標準。好啦，家廚如何去做出嗰個150度嘅高溫啊？梗係有辦法啦。溫度係火力同時間嘅總積成嚟㗎嘛，大家知唔知㗎？好啦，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哋家廚爐具爭人哋咁遠，咁點算啊？火力爭人咁遠，我咪拖長個時間咯。大家有冇見到我次次炒餸，我都係好長時間，起碼有1-2分鐘嘅時間喺度講廢話。等咩咧？就係等嗰隻鑊出煙。嗰隻鑊出煙就係有150度啦，以上啦。佢越出煙得耐咧，佢就會隨住150度、160度、170度、180度、200度。嗱，記住啊！咁啊，好多人就話：喂，我用二結鑊做唔到喎。喂，二結鑊咧，我同大家講150度燒唔爛㗎，200度都燒唔爛㗎。但係二結鑊有一個致命傷係乜嘢咧？因為佢係個塗層嚟嘅，塗層即係話佢唔係同嗰個鑊底個本身嗰個金屬咧係有一個分隔㗎。所以佢嘅致命點係乜嘢咧？唔係燒鑊，佢個致命點就係你突然間降溫，譬如話你燒到150度，倒冷水落去，咁你嗰隻鑊，我話俾你聽，1個月之後一定壞，因為點解咧？佢嗰啲塗層就會破起㗎啦，就會甩㗎啦，開始。OK， 得唔得？但係如果你純粹燒鑊咧，我話俾你聽，你用1年以上咧係絕對冇問題嘅。但係你想用成世咧，我話俾你聽，二結鑊天生就係易死嘅，所以你唔可能咧用到2年以上嘅，通常1年到去到盡1年到你又要換鑊。點解我用嚟用去？我都係用翻鐵鑊咧，就係咁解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
點解嗱？大家都知道我有2隻易潔鑊喺度嘅，點解我都仲用易潔鑊咧？因為燜嘢方便啊嘛，煮餸方便啊嘛，滾湯方便啊嘛。大家明唔明啊？明唔明我意思啊？咁所以咧有唔同用途咧，都有唔同嘅鑊具嘅。咁我建議大家最好都係用翻生鐵鑊啦，或者用翻鐵鑊啦。咁啊，大家又話，誒咁會黐底，黐底。大家如果只要係肯背我嘅口訣嘅話，我保證大家唔黐底啦。你有冇見過我有幾可會黐底㗎？係咪啊？大家話係咪啊 ？OK，唯一黐底嘅咧就係我自己腦波燒蘇背錯個口訣背得唔足咯。OK，得唔得？嗱，廢話唔講啦，多謝大家收看啊，去食飯啦，拜拜，拜拜。